各位街坊望過嚟啊！今日就算係落住雨都好，都要帶你哋嚟睇呢一套別墅。total 191個，你可以立低一套3層嘅精裝修別墅，而且仲有埋溫泉入戶。產權面積109個方，實際使用面積去到260個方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跟住鏡頭入去睇睇。嚟，咁我哋一齊嚟參觀呢個別墅先。哇，有冇見到呢個花園前後花園加埋起身足足成100個方咁大。呢度就係你嘅入戶溫泉啦。咁啊呢邊就係1樓嘅一個餐廳客廳位置啦。呢邊做咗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嘅。咁呢度樓梯就上2樓同3樓嘅。1樓嘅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多功能室嘅。咁啊呢度仲有埋個露台啊。咁我哋而家上翻去2樓望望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上翻嚟2樓呢度望望啦。2樓嘅呢一個位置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。佢嘅對面咧係一間多功能室啊。咁呢邊咧就第2間房啦。呢度都係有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。2樓嘅呢間房連接翻出去，仲有個露台嘅，個露台都夠大啊。而家我哋上翻去3樓望望啦。OK， 最後尾我哋嚟到3樓望望。3樓咧做咗一間房設計嘅，呢度咧係擺張2米嘅大床，做咗3邊落床啊。呢邊係你嘅一個洗手間，3樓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啊。咁呢度仲有個露台，哇！喺個露台度擺個咁嘅浴缸啫，爽。呢邊咧係一條河。呢套別墅 total 190個，點解我攞低啦？而且呢度仲有業主留包返香港添。有興趣朋友仔評論區留言，發資料俾你。